華仔，阿差呢啊水啊水。慢慢踩上去，慢慢踩上去係啦。而南方選手嚟自飛嘅史傑。都話要索喎，奧良話要索咯，中間，因為好迷㗎啦條友。呢場男子編組60公斤級嘅賽事。貓家父話上咗呢個，等陣先，你行先。係啊，做翻而家陣間會有啦。喺度。邊個？一聽把聲知你有東風。好，我哋進行歪鼓嘅儀式。麻煩大家我哋需要音樂。山埋伏個30個刀手，準備入嚟元朗，我都唔想見到今晚血案發生。同你講聲啫。咩啊？咩恐嚇呀？善意提醒啊，大佬。整勁啲啊，梁，整勁啲啊！好，比賽即將開始啦！加油，小英！加油！出線啦！唔好等啦，唔好等啦，唔使驚，近落爭啦，啊！係啦，落爭。OK good。係咪台中間度冇問題啦？就喺中間位，放啲重啲啊！係啊，冇問題。係啦，密啲動作密啲。係啦，落爭啦，唔使搏拳啦。係啦，落爭啦，中間落第二下啦。再嚟密啲啦，多啲，評判冇分落多少少。阿亮。送啲！哎呀，唔好等啦！哎呀，近啲入去！係入去啦，等乜嘢？三幫婆啊！有冇先爭啊？多謝！唔好台面啦，身入撞咗佢撞多幾下啦！一不停啊，兩一踢啊！多啲，拉都得。踢先，入去啊你！多啲工作。冇問題啊，繼續啊！踢！多啲啊，多啲！多啲啊，梁入多啲啊！1分，
嘢啦！多啲啊！繼續啊！打唔好中一。10秒快啲啊！1幾分。你失當人哋兩下手下啦，你捉咩下真係？你冇搏唔到拳啊！你打拳下啲渣得唔得啊？你中咗人一下捉兩下手啊嘛！輸啊！你話嚟講，你5波你輸入嚟講，你得唔得啊你？你冇心打翻嚟，你勤力啲啦！一下兩下佢冇結分，點頂幾下？點會唔頂到幾下？啊！一下就贏到㗎啦！輸啊！你安排我輸啊！輸啊！你今日你輸啊！我手嚟場，second shot。我手嚟場。喂，精神啲啊！第二場。你俾波睇了啦！多啲數腳！多啲啊！精神啲啊！入去啊！入去啊！梁！多啲！你真係搏拳啦，望到啲渣打進多少少啦！爭啊，3分！多啲！我一齊快啲做動作，做多啲！勤力啲啊，廖梁！多啲啊！密度多少少，得啦，多啲啊！阿亮踢先，行入，做多啲動作啦！唔使捉㗎。手啊，佢手近啲啊！多啲啊！壓翻二頭中間，冇問題，繼續，冇問題，爭啊！唔使幫佢爭啊！佢打拳唔好大爭啊！多啲爭，包啲頭落爭，唔好褪啊！你褪你輸啊！多啲啊！你多啲啊！爭啊！呢樣叫爭打啊！係走！近啲啊！多啲爭！再嚟，密度多少少啊！繼續！打走！繼續！爭啊！你攬乜嘢啊？繼續！嚟！多啲！準啲啊！踢啦！冇嘢啊！係啦，踢走！多啲踢走！繼續！好啦，冇問題！繼續！踢先！我嘢啦！繼續！冇問題！失多啲啊！得唔得？多啲啊！你多啲得唔得？踢！多啲啊！動作多啲，唔好等啦！唔好等啦！多啲啊！係得10秒啊！多啲啊！絕對。第二幾分。你咁唔跟我同後輩？
肯定啊，你揾件書嚟講，你睇衫就精神啲啦，你冇3分鐘同我後背，得唔得啊？你攞啲勤力啲，手拗啲，打進多少少，多少少唔得啊？會出分㗎，近啲你唔使一場，你手揸呢個地方，唔使講踢走，佢出條爭。你講3分鐘啊，3分鐘啊，你冇後悔啊？咁咩？啊？你冇用啊！你仲拗下啲本書嚟講，即係後悔會冇得用㗎。你講啊，你真係少人啦。後面，起身，小心死啊！少，唔真係搏拳啦！精神啲啊，喺度收啲搏拳啊！我哋講咗啦。死晒佢！你記住講乜嘢啊？最後一個啦，嚟俾啲掌聲啦！近啲，多啲動作，多啲。踢爭唔好攬咗，失多少少，失啦！你攬你唔失攬，你做乜改啊？多啲啊！失啦已經。追啊！你要追啊！繼續！失啦！快啲啊！嚟！阿亮踢先，多啲踢啦！你近啲先啦，走啊！踢走！神真！踢先阿亮，轉俾你，等乜嘢啊？踢咗啦，冇嘢嘛。多啲啦，踢啦！你想先想贏，你先決定啦。多啲啦！做多啲啊！我慢慢相當於差唔多。查理，而家玩嘅時候咧，最忙嘅佢已經收翻得正。你叻嘅。係啊，一個立意上益手我知道啦。
咩啊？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做唔到輸啊！聽唔到？真係全部見佢輸啊！係啊。唔係嗰邊爆咗一個笑啊！知啊知啊，我知道啊，佢近啦大佬。邊度得近啊？大佬贏晒喎！知啊，我聽你講我先知㗎嘛。輸落全部冇你輸嘅。嗱，先嚇下我都死啦！好，顏心手去到台嘅中央。五位裁判一致判決洪方勝。袁浩亮。呢場我哋嘅花式得分，我哋請到陳俊賢師傅。我又想講咩？你上咩啊？我身邊都㗎，跟住搶我。我哋兩個一齊一張大招。撳住佢，我黐咗佢。係啊，係啊。好，我自己先3、2、1。